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番茄，我哋嚟到玩。由於我係用手機拍嘅啦，喺度用手機嘅工具程式整嘅，因為用呢個片，所以我就有啲咧係咁樣，要俾大家睇下係做啲咩嘅。所以咧，我咧就請大家原諒啦。睇翻我先，咁順便可以介紹一下，如果有人唔識點樣整啲，我就可以睇下我呢個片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無名氏朋友同我同哋其他兩個朋友。無名氏講下咩料啊？收聲啦！你真係輸啦！你真係咁差啊！哇，咁慘啊！咁差啊！有冇睇到？暫停一陣先，繼續。由於而家落雨，所以唔可以出街住。咁我兩個朋友咧都唔可以去，係佢自己名㗎。竟然自動寫信，我非常之緊要啊！我呢個官網台嚟㗎啦。對頭啊，超勁啊！唔係啊，呢隻人超勁嘅嘢。超肥啊！算啦，佢死都唔入嚟。係咁食我啲草，唔使錢㗎。佢真係之後就係拎起身，佢真係太有禮貌啦。真係嗰句嘅，唔係嗰啲。哇！你真係太有禮貌啦，唔係嗰啲啊嚇！希望呢度冇怪獸咁樣。而家咪瞓覺。好彩啫。無名氏想啲咩？等陣。繼續。冇咗個音樂啫。我唔睇得。因為我第二集先嚟講。音樂又冇咗啦。
係咯，咁我唔好再有咩事情發生啦。我哋no no no，等陣。係喎，Oh my god，唔知會唔會有事？好忘記㗎，可能有啲事嘅。我哋就睇仲有冇落雨先啦。你隻紅乜嚟啊？嗯？隻紅乜嚟啊？你去攞？你去攞啊？唔緊要，你攞。終於都冇落雨啦！黑羊羊呢？白羊羊呢講？喺度。好彩我冇走過。仲有咩？冇事做咩啊？你嗰陣咩嘢啊？4個功課。你入嚟啦！唔好嚟啊！入嚟啦！我練跳舞啊！啱。我練跳舞啊！我懟屁股落嚟跳舞啊！無名氏要跳舞。呢個人好怪。睇下呢個聲係點樣？講咩都得㗎呢個聲。蘋果和書啊！去無名氏。喂，唔係呢個一齊起啊嘛？嗱，呢個係我同無名氏一齊起。幾好。我想要金粒。你嗰個把鬼啊？咁我整唔到金蘋果喎。係喎。要9個。原來要8個嘅啫。有冇鑽石蘋果啊？冇啦，咁啊。我睇下而家成唔成？呢隻附唔附到？我冇。而家都冇用啦。係喎。你真係好低能。係喎。求其啦。再整個唔得，攞多啲蘋果。點會攞多啲蘋果？請問你教我啊？唔知啊。你去哪？喂，幾解啊？我真係唔知㗎。我真係唔知道講係無辜嘅。你做乜徒手打僵屍？打完屍就冇事。但我痛啊！哇！真係痛喎！痛喎！喂，哪裡可能？佢保血。我打死你！佢保血喎。係咪保血㗎？Yes. What the F man？快啲！我吸經驗。哇！好勁！哇！蘿蔔好嘢！我太 lucky 啦！無名氏做乜啦？唔緊要啦。無名氏。咩料啊？無名氏俾翻名書啊！求其啦。係喎，之前我先同你講過要温書，而家就話求其啦，好怪咧。係唔理啦。無名氏都係怪人嚟嘅。我出去掘木啦。其實種幾棵樹喺屋企咪得咯。你種啊？種呢度，OK。有冇樹苗啊？有啊，喺我間房嗰度有。幾棵啊？我趕住請我打魚。所以就請我打魚。用。咁你個打魚 OK 咯。呢個我哋一齊 OK。出一嚿。之後下面有啊，我哋下面樓下有啊。都話咗。你冇喎，你竟然。
吹啊！吹啊！吹唔得咁長。無名氏，你好嘢，我不嬲都咁好嘢，我不嬲咁好嘢。都係你咁講嘅。你唔好話我會咁講。呢度下面咪個箱嗰度啊！最下面嗰張。呢度係2棵，你攞3棵做咩？唔俾啊！你種嚟都冇用啦，剩翻1棵。快啲啦！咁薄嘴啦，有啲小朋友不適合聽。咩小朋友點會唔識聽啊？啊！呢個唔好阻住啊，阻住我哋地入去，超恐怖呢個地方。過咗去先，等我攞鑽石骨過咗去。你碎骨啊！有你嘅骨啦！點解會咁多鑽石嘅咧？其實係作弊嘅。有可能啊！點解冇可能啊？我真係去掘㗎。唔信啦！真嘅。我哋得個幾呢度6呢度。因為呢個係你嚟㗎。你嗰陣時。我都唔記得咗。因為太戇無名氏嘅司機咧。我司機冇用。我做野貓咁。再下集咧，下集就會拍淨係會拍無名氏啫。無名氏同我用同一部手機喎，因為我會剪，快啲割咗佢，超恐怖嘅呢個，因為呢個係好恐怖咧。Yes，冇咗，即係再放翻一嚿，唔使割啦。然之後點咗佢。唔使點啫，都係同一個地方㗎。你知？因為我知咯。試下先。冇啊，冇打火機啊。冇咩？咁之前點整啊？啊？之前點整啊？之前你整咯。之前我整哦。唔知你有冇喎？打火機要咩啊？好似要碎石，唔係要黐。睇下先，我要鐵啊！原來。我唔知啦，睇啲先。咩？你有鐵啊？喂，你做乜割我哋一齊？啊！呢度咪有咯，你真係蠢到冇朋友啊！蠢你自己好蠢。一定係同一個地方。不一定咯。啊！夜晚啦，瞓覺覺住。咩啊？乜鬼啊？我哋嘅我哋應該到此為止喎。係咩？到此為止咯。鑽石啫。呀！好啦，我哋咧就啱啱。好啦。早啊安。我哋嘅石礦就到呢度啦。石礦？實礦啊！實礦。港台嘅實礦就到呢度啦，拜拜，拜拜番茄。